跌咗落水係咪啊？係啊。跟住點算啊？跌咗落火山度啊，係咪啊？係啊。跌到個火山啊！跟住咧？如果冇呢個咧，就點啊？佢搣咗乜嘢出嚟啊？冇咩咧就點啊？冇搣會點㗎？就變咗包啦，係咪？如果呢個火山跌咗落去咧？哦，咁佢咁啱，卜跌咗落去就變咗盞燈啦。咁佢跟住點啊？有盞燈喺度啦。係我不如擺船度啊。係啊。如果呢個火山篤咗喺呢度咧？咦？跌咗落地下？咁佢咪接唔到啦？如果呢個篤咁樣咧？哦，咁會點咧？就冇燈啦，係咪啊？係咯。如果呢個篤，就點啊？咁佢就接到啦，就可以變盞燈啦，係咪咁啊？如果呢個咧？夜晚呢度咧？日頭。係咯，唔同咗地方喎。跟住呢個咧？跟住佢就搭 lift 啦。叮叮叮。1樓、2樓、3樓，叮。到啦。3樓，叮。見到乜嘢啊？見到長個係咪開咗 party 啊，媽咪？係啊，咁佢又玩咩啊？跟住呢個咧？如果跟住佢哋就放啲佢粉咯。佢中唔中意粉紅色啊？唔中意喎，係咪啊？咦？突然間有個呢個波話藍色喎。係喎。突然間有個蚊喎。哦，咁點啊？撲一聲。個波爆咗，跟住佢點啊？突然間有個呢個喎，係咪？飛碟。飛碟？係潛水艇噏錯咗，潛水艇。點解啲嘢會沉落去嘅咧？係啦，點解佢唔沉嘅咧？佢企咗喺邊呢？佢係咪企咗呢邊啊？係啊。一打開咧？一打開咧，佢就行入去啦。唔係呢個咧？係喎，佢咧突然間咧隻船咧震下喎，好似打開喎，於是佢就行入去啦。跟住佢點啊？入去啦，係咪啊？係喎，佢見到邊個咧？貓啊！係啊，貓貓就請佢入去啦。跟住佢就點啊？突然間有個乜啊？隻眼啊！咪隻點啊？係喎，唔係喎，係應該係魚嘅一啲身上嘅點啊，嚇佢一跳添。跟住呢個咧？跟住佢哋就好似踩單車咁啊！係啦，好似踩單車咁樣咧，駕駛呢隻潛水艇啦。跟住佢哋咧，如果呢個係到呢個頂啊？跟住點啊？佢見到邊個啊？呢個係咪啊？見到邊個啊？紅啤啤啊！係啊，紅啤啤對佢點樣？唔好入嚟啊！係咪啊？係啊，好惡咁喎。如果呢個咧？紅啤啤點對佢啊？踢佢係咪啊？跟住佢去咗邊啊？射咗落去啊！射咗落去，噗咚！跌咗落個水度。係。可唔可以入去啊？係啊，跟住佢就入咗去啦。跟住點啊？跟住呢個去到呢度咧？睇望下入邊有乜嘢？跟住呢個咧？噗咚，佢都跌埋落去啦。跟住呢個咧？哎呀，咁佢點啊？跌咗落去邊個嘅頭上面啊？樹人啊！係啊。跟住呢個樹人咧？樹人同佢做咩啊？玩冰係咪啊？握手啦，跟住玩冰啦。跟住咧？跟住點咧？佢肯唔肯穿入去啊？係咪肯喎？肯喎。咦？佢去咗呢邊喎。係啦。出唔出到嚟啊？出到啊！跟住小狗狗咧，繼續喺度做咩啊？搭啊！
係啊，揼下揼。到呢個咧就點啊？揼咗啲咩出嚟啊？呢個係咪啊？揼咗啲蒜啦，係喎，有啲泡泡走出嚟嘅點解？點解呢啲泡泡走出嚟嘅咧？係啦。跟住咧？跟住呢個咧？突然間咧，佢行下行下，見到天梯喎。佢想唔想上去啊？係啊，佢唔想上去啊，係咪點解啊？嘅咧？係咯，佢等下睇緊報紙喎，睇緊雪人報報啊。咁佢哋兩個就繼續行上天梯啦。跟住咧，佢就上到夜晚啦，係咪啊？係咯，由日頭行到夜晚啦。跟住佢哋不如瞓餐覺先啦。跟住呢個咧，啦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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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就起身翻係咪啊？係啊，起身啦。跟住咧，跟住佢哋點啊？上去 Planet 度係咪？係要上去 Planet 度啊。點解嘅咧？係啦，冇地方行啊嘛，條梯係嚟到呢度啦。咦？咦？可以調轉行嘅咩？係喎。可以調轉行嘅咩？係咯，點解嘅？跟住佢哋點呢？跟住碌咗去係咪啊？突然間有個咁四個人入啊！突然間有個綠色人。嗯。跟住呢個咧？個綠色人。佢係咪好快啊？係啊！嘟嘟嘟嘟嘟，追住佢啦！追住佢啦！追唔追得到啊？佢追唔得到啊？係咪啊？係啊。點解嘅咧？佢追唔得到係啊！咁突然間佢見到呢度發光嘅乜嘢啊？咕咕啊！跟住呢個咧？係喎，哇！呢度仲有更多嘅發光咕咕噃。跟住咧？啊！有個咁多個綠色人。係喎，係啊。點解嘅咧？係咯，佢仲見到好多綠色人喎。佢就跟住啲綠色人一齊行啦，穿過河流啦，爬過咕咕啦。跟住呢個咧？跟住見到一個紅色嘅蘑菇樣喎，跟住佢就喺度做咩呢？佢想唔想入去啊？想唔想入去啊？唔知呢。佢肯唔肯入去個飛機入去啊？佢肯唔肯啊？唔肯啊！啊唔肯啊，係喎，淨係得狗狗肯啫噃。狗狗呢，鋸下鋸下呢，跟住點啊？入咗去啊！係啊，跟住就飛咗去啊！上啊 V。跟住呢個咧，突然間有個呢個喎。係啦，突然間呢，有個呢個係咪啊？呢嚿係石頭嚟嘅喎。撞爛佢咧又點啊？係啊，撞爛咗隻飛機啊，隻飛船啊。於是佢呢，就噗咚跌咗落去啦。俾邊個救起咗呢？隻雀啊！係啊，隻雀呢，就送佢返去啦。跟住呢個咧？係啊，隻狗狗話不如你呢度啊，呢度呢度呢度，咁於是佢咧就送咗返嚟屋企咯喎。跟住咧？跟住狗狗呢，就入咗間屋入邊，攞咗啲乜嘢出嚟呢？書啦，係咪啊？係啊，又攞翻本書出嚟啦。哦，佢啲朋友出返晒嚟啦。跟住呢？睇完啦。第四個呢個。瞓覺啦，拜拜啦。拜拜先啦。睇呢個，再睇呢個。呢本書叫咩名啊？再睇呢個係嘛？再睇呢個，好啦，呢本書叫咩名先？DVD 啊。Polo 啊。Polo。Polo。P-O-L-O Polo。Polo。吓？拜拜先啦。再睇過呢個係嘛？好啦好啦，拜拜呢度先啦。拜拜。